等奶奶隻盆。喺深圳食屬於潮汕嘅年夜飯，去睇睇高端潮菜嘅鼻祖，等回味一下經典潮菜。呢個就李群先生，主理人嚇，唔係老闆之一，係呢個正式老闆。啊，呢個就係林志賢先生。咁啊，就係我師傅咯。啊，跟住佢12歲啊，佢嗰陣時就喺汕頭咁啊，周街食嘢噶啦。阿強哥係同我生死之交嚟嘅。我嚟深圳都係因為佢。呢度咧就唔需要點菜喎。嗱，老闆安排菜單。幾個人？幾多錢？平時幾多消費？咁有咩唔食嘅？就係咁樣。都係面對㗎，咁樣。今晚就係都係大南面嗰啲傳統嘅嘢咯。最特別咧就我同麥總個友情，30年嘅交情。咁啊，提早食更年飯。生死之交就係當年95年啦，我哋一齊響張家邊出發過嚟深圳。嗰陣時你知唔知啊？阿強哥帶到我去深南路嗰度，從深南路收到去香蜜湖啊，好快，好似早幾個月咁。係啊，好快。你記唔記得我哋響呢個Later 30年好似尋日咁啊？係啊，做尖啦，就係個尖落個頭咯。我呢個係公蒸嘅，乾蒸啊，等佢原味好啲。係啊，同埋佢腍咗之後咧，又有少少爽口。呢咩嚟？魚露胡椒，哇，真係正！喂，呢個豬腦尖咧，我好中意啊！我翻去試下整下。啲豬喺大陸過嚟啊？喺我哋鄉下。幾時想食嘅？你要提前你講，我就寄過去，直接寄。唔使啦，好快。我係想買啊！嗱，潮汕人請客咧，可以冇鮑參翅肚，但一定唔會冇響螺，成日攞把嚟。舊就一隻攞咯。先嚟一件原味，再嚟一口粒醬嘅。我要食餐年飯，我的飯就不是結果了呀！冧牙香，又香又甜，呢個叫毒藥，潮汕毒藥。我就係中意食呢個膏蟹，你整熟俾我食咧，我唔食嘅，太實啊嘛！呢個同埋佢啲膏會結嘅，攞嚟醃就好。你試下，肥仔，一口上癮，一口上頭。年夜飯咧就，如果係潮汕人個習慣咧，回爐火炭嗰個爐啊，圍住呢個爐要圍爐食年飯。嗱，我問你嘅鄉下話，如果你哋翻到屋企食飯，你哋點講？最開心就等奶奶隻盤，等奶奶隻盤，等奶奶隻盤。嗱，呢個沙窩金鈎翅咧，呢個翅針咧係好粗下嘅，即係我哋最緊要食軟糯、夠涼。係啊，因為餸菜咧爽脆嗰種感覺唔識做。係我哋做專業㗎，因為佢硬身，佢一支頂一支，一條頂一條㗎，你見到就好足。你燉得到火候咧，佢就腍落去嘅。廣東人咧叫九肚魚咧，又叫豆腐魚，好香滑嘅，即係你一食落口咧，啜佢就得嘅。潮汕人咧就中意攞去煎或者攞去炸。我食過咁多屆咧，最好食係強哥整嘅，典型嘅外脆內嫩。但係今晚就切咗薄咗啲，好清香蘿蔔，就淨係蘿蔔。佢呢隻蘿蔔咧，真係好好食。佢用嗰蘿蔔汁嚟去撈呢個粉，即係冇落水喎。呢個咧就係古法嘅製作方式嘅鹹魚。呢個魚係咩魚嚟？我哋叫潮州話叫北節。北節。我食過咁多次單尾咧，我係最中意食呢個潮州飯。係嗰種白粥，黏黏咁黃。點解咁好食咧？哦，同時入味。一口鹹魚，一口粥，上暖下暖，交俾你哋。你喺評論區答我，我唔捨得食啲白粥住。喂，肥仔，撳翻過嚟啊！你評論你哋身邊啲咩意思啦？講下你啲米點樣攞翻嚟？五常啊，東北米。包咗塊田，種到幾多係交俾我幾多咯。我唔單講嘢。喂，肥仔，你減肥就食碗白粥。你真係食晒佢。你係應該係跑咗1個鐘，因為你食呢個鹹魚咧，你係冇辦法忘懷嘅。嗱，呢餐飯總結咧，叫做低調嘅精細潮州菜。中意食潮州菜嘅朋友，千祈唔好錯過。新年快樂！開心嚇！新年快樂！新年快樂！開心！多謝，開開心心。開心。肥仔，同我上去攞啲人頭馬。哇！呢啲真係老到甩晒牙喎！哇！人頭馬。樽啊！誒得啦，我唔會寄俾你嘅。